迎收睇香港交通嘅飛機頻道。今日主角唔係我，而係呢一架火箭。相信大家都好好奇火箭㗎啦。好，而且小編嘅媽咪咧就買咗呢個刨筆機俾小編啦。台面嘅吸塵機，全自動嘅刨筆機。主角今次唔係我咧，就係佢。好，俾大家睇下呢個先。佢包埋呢個嘅。雖然小編唔想要呢個都唔得。Type C，OK，睇睇先。OK， 好，我哋而家開箱。好，佢俾咗條 Type C， 佢俾咗條 Type C 我嘅。好，小編拉開個架先，俾大家睇下入面先。OK， 好，係，好，小編而家攞佢出嚟。垃圾嚟嘅呢個。好，哎呀，嚟，好，俾大家睇睇呢個嘢先。小編攞埋其他雜角嘅嘢，佢係合格嘅。大家唔使擔心冇貼紙，佢俾咗貼紙我哋嘅，唔會咁樣整成。好，俾大家睇下入邊仲有冇嘢先。入邊冇嘢㗎啦。好，拆開個包裝紙俾大家睇先。大家睇到入邊有吸氣啦。sorry， 唔好意思啊嚇。拆開嗰陣當然會有啲小嘅東東嘅，請大家原諒啊嚇。請大家原諒小編啊嚇，對唔住。一個吸塵機，喐兩喐俾大家睇。好，火箭出場，搞掂，好。只需要你插支筆入去就 OK 嘅，插完筆又得。好，今集開箱片就帶大家睇到嚟呢度。中意本影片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香港交通嘅飛機頻道。同埋我想同大家講點解我嘅頻道淨係得一位訂閱者嘅。嗱，一位訂閱者我都覺得好好噶啦。希望大家都支持我哋呢啲小頻道啦。好，今集帶大家睇到呢度，拜拜。好。火箭發射升空，佢甩底褲，佢甩咗個底褲出嚟。3、2、1，火箭發射升空，佢有甩底褲，底褲用好。3、2、1，拜拜！今集帶大家睇到呢度，中意本影片記得關注我哋微信訂閱號同 YouTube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！再見垃圾，拜拜！再見啦火箭，拜拜！